好啦，咁而家陣就搞好呢個錄影，等等先，托翻高啲。好，佢即係證明佢可能咧會淡化件事啦，即係姜濤嗰度會淡化件事啦，嗰位前輩啦，係咪？咁我哋再問啦。咁如果嗰位前輩會唔會反而會又或者會唔會會就呢件事就呢個電信管理局嘅投訴佢去批評呢件事嘅話，即係話姜濤嘅智力有問題嘅話，就呢件事。咁會唔會再討論呢？咁樣你知啦，嗱，唔認錯又想淡化件事，咁會唔會再討論呢？咁樣係嘛？好，再問啦喎。好，零擺，請問喺電台度話姜濤智力有問題嗰一位前輩，會唔會被電信管理局投訴後之後，仍然可能會再評論呢件事呢？都會評論喎，都會繼續評論呢件事喎。好，請你靜止。咁佢評論呢件事係嘛？咁又會唔會係嘛？將件事會覺得係佢啲嚇？咁你知評論得呢件事嘅話，會唔會連佢啲 fans 都評論埋咧？咁你知啦，投訴得佢嘅，咁可能真係姜濤啲 fans 嚟噶嘛，係嘛？咁會唔會連啲 fans 都評論埋咧？咁樣零擺，請問喺電台裏邊話姜濤智力有問題嘅呢一番言論嗰一位前輩，佢會唔會再評論呢件事嗰陣時候被呢個電信管理局投訴呢件事嘅話，就會唔會連埋姜濤啲 fans 都會評論埋呢？都會喎。好，請你靜止。好啦，咁Susan Lim都到咗，咁好啦，即係佢有機會都會評論呢件事啦。即係開頭我係諗住佢未必會道歉嘅，咁你都覺得佢可能呢個係佢嘅自己嘅睇法啦。我點解要講對唔住啫？有啲人都係會咁諗噶嘛，即係用一個主觀嘅角度去講噶嘛。咁跟住就再被電信管理局投訴咗之後咧，咁可能都會評論呢件事，咁可能連啲 fans 都會有意見嘅咁樣，即係唔敢講啦。咁究竟佢會對呢件事係正面定係負面咧？我唔敢講啦，即係有啲嘢唔好講得太直接啦。咁究竟佢會對投訴人係負面啦，定係正面啦？好冇？好，零擺，請問評論姜濤智力有問題嗰一位前輩，佢會再評論佢啲投訴人，佢會用正面定係負面去評論呢？正面嘅話係個 yes 度，負面嘅係個 no 度。零擺。請問呢一位前輩，佢會正面咁評論姜濤啲 fans 啊，抑或係負面咁樣去評論姜濤啲 fans 呢？正面嘅去個 yes 度，負面嘅去個 no 度。係咁轉圈喎。
咦？但係正面喎，都有正面嘅。咁啊，希望真係正面啦。因為如果真係有陣時有啲嘢咧，講嘢咧，如果即係可能始終都係傳媒啦，係啦，都係正面嘅。好，請你靜止，請你靜止。因為你始終都係傳媒咧，有陣時可以一石反起千層浪噶嘛，係咪？咁所以希望即係都就算加個人意見落去都好啦，有陣時都都要小心啲咯，係啦，係啦，冇錯，好醒喎！你哋講嘅阮兆祥嘅家姐，係啊，淑芬呢日到咗係咪？阮兆祥嘅家姐醒啊醒，係啊冇錯，又盧乜乜啊盧乜乜係嘛？咁我有時都會叫佢做雪雪嘅，佢講嘢咧係我唔敢講係刻薄，可以咁講係抵死啦，講嘢好抵死啦，即係都幾好笑啦咁樣咯。咁但係不過我覺得今次佢就係真係好似過分咗少少嘅咁樣咯。咁有時我都中意聽佢講嘢嘅係咪？但係不過就今次就好似即係人哋都出咗，即係我覺得可以咁講話係過分咗少少，因為人哋都已經講咗話佢自己唔小心，同埋都有同啲人講啦，話你哋唔好學啊，呢啲唔好嘅例子嚟㗎，咁即係咁樣咯。但係不過就係咯，咁啊希望呢件事佢自己解釋完之後就會冇事啦，係嘛？咁樣應該都冇嘢嘅，係啦，係嘛？唔係證監會力標啊，好乜嘢㗎嘛？咁啊好啦，又講豬咧又到咗啦，係啦，咁啊又講翻啦，講翻阿門啦，阿門究竟河馬肯定咧，而家陣咧就係想揾阿門幫手㗎啦，想幫佢開通盈利，然之後咧就究竟佢坐唔坐監都好啦，佢開通咗個盈利之後咧，好可能佢要揾阿門幫手嘅，幫手 keep 住佢個頻道嘅咁樣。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如果你揾阿門 keep 住佢個頻道嘅話，阿門自己都有個頻道啦，係咪啊？點解要幫你 keep 啫？係咪啊？如果要幫你 keep 嘅話，咁講真，我自己搞好我自己嘅頻道啦，係咪啊？即係我又覺得，即係我覺得你咁樣又係好似嗰個河馬係嘛？好似使人唔使本咁樣嘅喎，你當咗你自己係乜嘢啊？係咪啊？點解人哋要幫你啊？咁你咁叻嘅喎，你成日話你自己係咩國際網紅嚟㗎嘛？咁你咪自己搞咯，係咪啊？自己搞咯，自己整咯，係咪先？好似咁佢鬧得阿門咁犀，佢仲要冇認錯嘅喎，佢只不過係主動鬧阿門講嘢啫喎，佢仲要話阿門誤會佢喎，令到佢好激氣，好傷心喎。誤會？點係誤會啊？你擺明就係揾人哋笨啦，誤咩會啫？樣樣嘢你都記得咁清楚，人哋請你食嘢食咗成千蚊，你請人食嘢係食咗600幾蚊，都要喺度計較，仲要話人哋我啲嘢好食啲嘅咁講。哇！第一人哋請你食咗成千蚊嘢，你請人哋食咗600蚊嘢，跟住仲要話我啲嘢好食啲嘅咁講。咁話大佬，而家唔係好唔好食嘅問題，而係問題就人哋已經唔同你計較價錢嘅問題啦，你仲要咁樣嚟到講，係咪啊？係咪先？記到人哋咁少，記到人哋咁緊要，請人哋食肉鬆卷都要記住人哋食咗幾多嚿，係咪啊？即係可想而知，如果你仲要人哋去幫你去管理嘅頻道嘅話，你當咗人哋係乜嘢啊？佢有冇當過人哋係人啊，或者係朋友啊？佢好似覺得奉旨咁樣嘅喎，係咪啊？不如我哋問下啦，河馬啊對人啊係仲話自己好大方喎，佢嘅直情講真，佢直情又小家又霸道又計較添啦，又貪心添啦。佢究竟當人哋係乜嘢啊？不如咁，我哋問下河馬喺佢心目中，
佢當阿門係乜嘢咧？我覺得佢當人哋係契弟咋。好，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究竟對朋友，尤其是對阿門，究竟佢當唔當佢係朋友嘅咧？喺佢心目中當唔當佢係朋友嘅咧？見唔見到？見唔見到？一早佢根本就唔係當人哋朋友，佢淨係當人哋使得就使。好，請你靜止，請你靜止。其實佢根本喺佢心目中，佢對任何人都係咁樣嘅啦。佢連對阿伯都係咁樣啦，係咪啊？阿伯有錢嗰陣時候就對佢好啲，仲有喎，佢連阿伯都呃嘅喎。當初記住點樣同阿伯講嘢啊？佢話啊，人哋阿伯喺度住咗1個禮拜，佢收人哋2個禮拜錢喎。佢當人哋係乜嘢？就水魚咋？咁究竟河馬喺河馬佢喺人所有人喺佢心目中究竟係咪水魚咧？零擺零擺。請問河馬喺佢心目中係咪所有人都係水魚咧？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喺佢心目中係咪所有人都係水魚咧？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喺佢心目中，所有人都係水魚嚟嘅。好，請你靜止。零擺零擺。請問河馬喺佢心目中係咪所有人都係要奉承佢咧？要聽佢話咧？見唔見到？見唔見到？都幾大力添喎！見唔見到啊？好，請你靜止，請你靜止，請你靜止。佢呢個人真係對任何人都係咁嘅喎，佢唔當人哋係朋友嘅喎。老馮梗係啦，係啦，阿 B B 就話認錢唔認人，係啦，冇錯。阿車一峰就話咩？仲話阿門打包，係啊，冇錯。佢仲話阿門打包，其實佢想打包，唔夠阿門快，咪就係咯。河馬咪想叫阿門託管河馬 YT 台，呢個肯定係啦。跌咗落地打翻紮沙，係啦，認錢係啦，跟住睇錢份上就當朋友一陣咯。對錢就係朋友，對人係提款機係嘛？問阿門有幾多個黑衣兜？如果我係阿門，有都話冇，其實都唔使啊！坐喺條街度咪乞到錢咯。香港政府對你無微不至啦，咁你係咪真係諗住乞錢之後就唔攞政府福利呢？佢嗌佢返屋企飲水，Elvis 就咁樣講係嘛？河馬當任何人都係工具，利用人，冇錯，呢個潘丁都講得啱。對任何人都係工具，有利用價值嘅先至揾人，利用完人就即刻新開人，冇錯。河馬唔當又揾阿門幫手咁都得，只係能利用就可以利用，係啦。過橋抽板，冇錯。係啦，1年開4個 account，佢真係
前無古人。selfish 到冇朋友，冇錯，係啦，Cupcake都係咁講。河馬有冇唔中意阿閃搶咗阿滿？呢個又可以問喎。老公冇錢就做老豆，冇錯。P 女就話係啦，VV 又到咗啦，係啦，係咪啊？你係啦嘛，佢可想而知佢個人係咪啊？有錢就係老公，冇錢就係老豆，老公都可以變老豆嘅。咁你話覺得佢係咩人啊？佢仲點會當一個普通朋友係人咯？係嘛？佢知道對任何人都係一個工具啫嘛，全部人都對佢嚟講攞嚟利用嘅啫嘛，係咪？好，一個過橋抽板係嘛？零擺，請問河馬係咪一個過橋抽板嘅人呢？見唔見到？我整你靜止，你諗下，佢真係對任何人真係，除咗認錢之外，乜嘢都唔認，甚至乎可以係咪一腳伸開人哋啊？係咪？老公都可以變老豆，當住個老公面走去勾佬，係嘛？係嘛？而家都好少見到屁屁留言。河馬老豆真係慘，都唔知撕咗 L 咗幾多次係嘛？可能個仔錢佢都可做老公，可能個仔錢俾錢佢都可以做老公，佢個仔唔係啊嘛？阿仔都做老公唔係啊嘛？真係黐鬼線，唔係啊！佢呢啲人真係簡直係，即係佢簡直個思想係佢係一啲，好似唔係完全係冇道德可言嘅，係咪？完全係冇道德可言嘅呢個人。好，不如問下佢係咪一個講唔講道德嘅人啦，好冇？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係咪一個講道德嘅人呢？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係咪一個講道德嘅人呢？見唔見到 ？Alvis 就講啦，錢就等於道德係嘛？三觀不正呢個人係嘛？見唔見到啊？零擺 say no 啊，唔係一個講道德嘅人啊！好，請你靜止。咁又問下葉秀定係咪一個自私自利嘅人啊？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係咪一個自私自利嘅人嚟呢？見唔見到？好，請你靜止。咁啊，不如問下啦。你諗下，佢可以當住老公面去勾佬啦，係嘛？追人哋啦，係嘛？話人哋咩乜中意佢啦，係嘛？同人哋講情塔之類咁樣啦。咁問下佢究竟係咪一個勾三搭四？係冇錯，即係勾三搭四，好冇？好，問下係咪勾三搭四嘅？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係咪一個勾三搭四嘅人呢？零巴答得幾快？
見唔見到啊？靈寶答得幾快啊？O3答4，好，再問埋啊嘛。P 你話水性楊花，好，再問埋。零擺零擺，請問河馬係咪一個水性楊花嘅人呢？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啊？嗱，零擺啊，講啊，水性楊花啊，好多 telephone 就話好多四字詞都啱佢係嘛？好，請你靜止。仲有啲咩四隻字可以再問？可以再問啊嚇！真係離晒譜啊！河馬面，河馬河面馬心，真係河面馬心啊！獸心啊，人面獸心啊，簡直，真係，你諗下佢極度兇殘嘅喎，你諗下佢可以打到阿伯咁樣冚落個地下度，咁係咪極度兇殘先呢個人？係咪啊？係啦，人盡可夫，好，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係咪一個人盡可夫嘅人呢？見唔見到啊？嗱，見唔見到啊？所以呢個人真係留去咗社會啊，真係簡直係教壞人啊！好，好，請你靜止。人面獸心係咪啊？好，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係咪一個人面獸心嘅人呢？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我哋所知嘅葉秀定，佢係咪一個人面獸心嘅人呢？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啊？好，又再問啦喎，不知廉恥係嘛？好，大家講咗好多不知所有嘅嘢係啦，講啲四字詞語係點樣去形容佢，我哋就問零擺，究竟係咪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係咪一個不知廉恥嘅人呢？見唔見到？哇！好大力添喎，仲要見唔見到啊？好大力添喎！好，請你靜止。雞格難除啊！好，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呢個人係唔係雞格難除呢？見唔見到啊？都幾大力添喎！見唔見到啊？好大力添喎！好，請你靜止，請你靜止。好，不守婦道係嘛？好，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係咪一個不守婦道嘅人呢？見唔見到？好，頭先雞格難除咧，個力度好大啊！好，請你靜止，請你靜止。係啦，個唯利是圖係嘛？零擺零擺。請問河馬係咪一個唯利是圖嘅人呢？
唔見到？見錢開眼啊！仲有好，再問埋。好，請你靜止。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係咪一個見錢開眼嘅人呢？哇！好大力添啊！呢一個好大力添啊！見唔見到啊？佢真係睇乜嘢都係睇錢嘅啫喎。見唔見到好大力啊？好啦，請你靜止。佢係咪一個貪得無厭嘅人呢？好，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係咪一個貪得無厭嘅人呢？見唔見到？好大力添喎！呢一個見唔見到啊？幾大力嘅見唔見到啊？大力到，似乎佢貪得無厭呢個好緊要喎。見唔見到啊？好大力喎！呢一個即係貪得無厭，即係證明佢真係好貪好貪，不知過錯係嘛？滿口謊言啊！仲有係嘛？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係咪一個滿口謊言嘅人呢？見唔見到？好大力添啊！見唔見到啊？好大力嘅個零擺。好，請你靜止，請你靜止，乜都中。咁我哋不如問下，咁究竟呢個人值唔值得佢相信啦？好冇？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呢個人究竟值唔值得同佢做朋友呢？見唔見到？嗱，次次都話 yes 啦，一問值唔值得同佢做朋友，零擺即刻撈啦。好，請你靜止。如果做佢朋友嘅話，會唔會俾佢害咧？係咪？佢係咪揾到盤滿？佢係咪揾到盤滿缽滿？應該唔係啦。而家陣佢都呃晒阿伯啲錢啦，係嘛？我覺得佢又未知揾到盤滿缽滿嘅。不過對佢嚟講，佢起碼我諗啊，如果佢真係有心走佬嘅話咧，阿伯嗰啲錢都起碼夠佢使一兩年嘅，一兩年啦。即係起碼都揾到阿伯，差唔多都幾十萬至100萬啦，係嘛？佢慳慳地都使得到㗎啦，係咪啊？或者佢真係可以夠走佬，起碼夠走佬先啦，係嘛？係咪？係啦，貪得無厭啦，係啦，頭先問咗啦。咁啊，不如咁樣，如果做佢朋友嘅話，會唔會俾佢加害咯？好冇？零擺零擺。如果葉秀定，我哋已知係葉秀定，如果做佢朋友嘅話，會唔會俾佢加害呢？過晒時間添，係啦，人格解離嘅啦。咁不如咁樣，我哋又問下如果同河馬相處嘅話，
究竟會俾佢害嘅程度會去到邊度，好冇？好啦，呢度有0，呢度有0至100，俾佢傷害呢個0啦，呢度100啦。咁如果同河馬一齊嘅話，俾佢傷害嘅程度會去到邊一度咧？好冇？好，0擺0擺。如果同河馬相處嘅人會俾佢害嘅程度會去到邊一個位置咧？0係最低，100係最高。如果同河馬相處嘅話，俾佢傷害嘅程度去到邊一度咧？0係最低，100係最高。0擺0擺。如果同河馬葉獸定相處嘅話，俾佢傷害嘅程度會去到邊一度咧？0係最低，100係最高。請問會去到邊一度咧？請你明確啲話俾我聽。0擺0擺。如果同河馬相處嘅話，俾佢傷害嘅程度會去到邊一度咧？0係最低，100係最高。請問會去到邊一度咧？請你明確啲話俾我聽。0擺0擺。如果同河馬相處嘅話，俾佢傷害嘅程度會去到邊一度咧？0係最低，100係最高。請問會去到邊一度咧？明確啲，明確啲，再明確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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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明確啲，明確啲。喂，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啊？嗱，佢又去到100個位置嘅，但係又未直接去到100，應該係99%啊！見唔見到啊？係斜斜地嘅，應該係99%啊！佢過咗100，佢過咗95㗎啦，已經過咗95㗎啦。差唔多100啦，差唔多100啦。我請你靜止，即係話咧，同佢相處嘅人啊，俾佢傷害嘅話，起碼唔100都99%啊！哇，真係係嘛？小丸子話99.99，真係喎！佢呢個人真係，即係佢係真係，我覺得佢真係對任何人佢都唔會放過咯。係啊，佢唔會有憐憫嘅心咯。係嘛？咁究竟不如問下佢，會唔會有一個憐憫嘅心啦？好冇？係啦，佢有佢係有自戀型人格障礙嘅，佢係有好明顯有嘅，佢好明顯有嘅係啊。好啦，咁啊，不如問下佢會唔會有憐憫，對人有憐憫嘅心咧？0擺0擺。請問河馬葉獸定佢會唔會對人有憐憫之心咧？見唔見到啊？嗱，唔係我講㗎，多謝多 PP 話2個電話都 like 咗我啦，多謝嗱，大家按 like 下，見唔見到啊？嗱，0擺講㗎，佢從來唔會有憐憫之心㗎。好，請你靜止，你一睇就知啦。你諗下點樣對個仔啊？你記唔記得佢曾經講過？我唔知嗰個係咪佢親生仔啊？嗰時佢話佢個仔4歲嗰陣時發燒，佢做阿媽嘅都唔知個仔發燒，跟住個仔唔舒服啦，喺屋企啦，攣低咗啦，跟住佢先至帶去睇，直情攣低咗，
佢先至帶去睇醫生。跟住然之後，仲要話個仔，哎呀佢啊發燒都唔同我講啊！唉，真係有冇搞錯㗎？4歲啊發燒都唔同我講啊，病都唔同我講啊！搞到攣低咗病咗啊，都嗰陣佢都唔知有冇燒壞腦添啊！咁樣講。咁你諗下，可想而知，阿仔病你都冇察覺，仲要阿仔話俾你聽，阿媽我發燒啊！一個4歲嘅小朋友，佢知道自己病，知道咩叫發燒咩？係咪啊？仲要個仔提你啊？你冇察覺個仔有病㗎？係要攣低咗啦，你先至識得帶去睇醫生啊？係嘛？搞到個仔都唔知有冇燒壞腦喎！即係佢從來都唔會去檢討佢自己點樣去對待個仔嘅喎，點樣去照顧個仔嘅喎，佢仲要覺得個仔燒壞腦都係佢自己蠢咋，冇話俾我聽佢發燒咋咁樣喎。佢係完全冇憐憫之心噶，佢從來唔覺得自己有問題嘅，明明係佢疏忽，佢都唔認噶，係咪啊？Corinne 聽到咗，係啦，即係可想而知，佢呢個人係咪真係極度恐怖啊？係啦，冇錯啦，阿伯瘦到得翻條藤咁樣啊，佢都仲要覺得佢話佢對佢好好啊，係咪啊？佢可能出咗街，掉低咗佢就喺屋企，咁咪就係咯。一個4歲嘅小朋友，你點可以單獨留喺屋企㗎？係咪先？你又已經冇做嘢咯喎，係咪啊？佢已經係冇做嘢㗎咯喎，係攞緊可能係已經係攞緊一啲綜援之類嗰啲咁樣㗎咯喎，係嘛？攞緊啲失業基金啊或者之類咁樣㗎咯喎，都唔照顧個仔，係咪啊？又唔知佢可能係做緊雞啦，係嘛？咁就算係啊，可能出去做妓女啦，係咪？咁就算係啊，都唔應該抌低個小朋友噶嘛，係咪啊？或者你可以帶佢去啲托兒所度啊，或者俾佢家姐去照顧噶嘛，係咪啊？咁點解可以有得佢發燒到咁高燒，分分鐘都燒壞腦啊？係咪？發燒俾涼茶飲就得，佢係咁講啊嘛，黐線嘅，個精神我真係覺得佢好有問題啊！個仔4歲嗰陣應該喺大陸，唔係啊，佢話佢喺香港喎，又或者喺大陸啦，真係可能喺大陸啦，咁都可以帶睇醫生噶嘛，大陸都有啲醫生睇㗎。斯文哥話佢4歲嗰陣佢可能喺大陸，佢話佢喺香港出世噶嘛，咁又係滿口大話，係咪啊？冇罪感係人格障礙一大特點，係啦冇錯 ，SK 都係咁講，冇錯，冇罪惡感啊嘛，河馬好明顯係冇錯啦，係啊，佢好明顯啊，佢係人格障礙都好，其實佢真係好有人格障礙嘅，但係起碼即係佢只不過唔係一啲即係暴力性咯，但係佢係完全冇罪疚感㗎，係啊，佢完全冇罪疚感㗎。人格障礙就一定有㗎啦，個仔都唔係佢親生嘅，係咯，咁啊係咯，就算唔係佢親生，咁人哋俾得你照顧嘅話，你就要有個責任感㗎啦，係咪？佢冇㗎喎，係咪啊？佢完全係冇罪疚感㗎喎，咁不如問下佢究竟佢有冇一啲罪疚感？會唔會？好啊，零擺，請問河馬接受定佢有冇罪疚感嘅咧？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有冇罪疚感嘅咧？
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有冇罪疚感嘅呢？咦，佢呢度打斜喎，反而係啦 ，selfish，low responsibility 係啦，呢度打斜喎，打斜咁即係證明，即係佢都知佢自己衰啦，係咪？咁佢有冇有冇自我反省嘅能力呢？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有冇自我反省嘅能力呢？見唔見到？佢係冇自我反省能力嘅，冇噶啦。頭先有冇罪惡感就打斜，會唔會係對錢呢？得唔到錢就有罪惡感係嘛？會唔會係咁樣啊？嗱，而家呢個係冇自我反省能力嘅嚇，請你靜止。基本上香港人都唔知佢係乜料，大家都有目共睹，係啦。揾唔錢就有罪惡感，係啦，冇，正如話齋啦，揾唔到錢就有罪惡感啦。咁係咪真係對錢揾唔到錢就有罪惡感咧？因為頭先一問有冇罪惡感，佢就打斜啊嘛。咁會唔會係因為揾唔到錢就有罪惡感？零擺零擺。請問河馬係唔係揾唔到錢就有罪惡感咧？見唔見到啊？真係喎，對佢嚟講，如果揾唔到錢，真係罪惡喎。所以唔怪得知有罪惡感嘅就係會打斜。好，請你靜止，請你靜止。好啦，係啦，呃唔到錢就有罪惡感。咁不如問下究竟佢咪發窮惡係嘛？冇錯，佢真係發窮惡咯，我覺得佢係發窮惡。咁究竟佢會唔會受到報應啦？好冇？佢呢個人真係要受報應咁，佢受到教訓先啦。佢會唔會受到教訓咧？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會唔會受到教訓呢？喺呢度講話會啊嚇。好，咁佢會唔會受咗報應啦？好冇？零擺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會唔會受到報應呢？見唔見到？好明顯啦，好快啊！零擺答得好快啊，佢一定會受到報應嘅。佢而家起碼都嗱，今次呢單嘢佢都受到報應啦，係咪啊？但係不過我又覺得夠唔夠咧，係嘛？都唔知坐監夠唔夠，都唔知坐幾耐。係啦，死不悔改啊！我呢個人真係死不悔改㗎。
不如問下佢會唔會個報應就係七窮六絕咧？好，靈擺靈擺，請問河馬佢嘅報應會唔會係七窮六絕咧？見唔見到啊？見唔見到啊？有機會㗎嗱，佢唔會啊！佢成日都話㗎嘛，佢講大話，佢窮一世啊嘛！你諗下佢邊一句係真話啫？句句都係大話，仲唔會窮一世？好，請你靜止。好啦，請你靜止。係啦，之前塔羅牌就話佢呃翻嚟嘅錢會冇晒，有機會㗎。因為佢而家咁樣坐監，有機會坐監嘅話咧，佢又驚俾人查到嘅話咧，佢會係有機會將啲錢調去第二度嘅。咁你當係調去第二度嘅話，又查到佢國內嘅身份有問題嘅話咧，好可能咧，銀行會即係如果係身份嘅問題咧，用另外一個身份去開戶口嘅話咧，咁可能銀行嗰邊咧就會沒收佢啲錢啦，因為發現你嘅身份有問題啊嘛，呢個唔係你嘅身份嚟噶嘛，係咪啊？咁啊可能會沒收佢啲錢啦，又或者佢將啲錢轉移啊，好似咁啊，諗住不如咁樣咧，暫時轉俾佢家姐啊，或者咩咩咁樣啊，到佢出翻嚟嗰陣時候就可以攞翻啦咁樣，你估？你精，人哋都唔笨嘅，係咪啊？你貪心，同樣一係有貪心嘅人嘅。你有啲錢你轉咗，尤其是你知㗎啦，文化啊嘛，係嘛？邊度又同你講道義嘅啫，係嘛？你唔同人哋講道義，唔通人哋會同你講道義咩？係咪啊？咁所以咪就有啲嘢咪就係你呃人時，人哋都會呃你咯，係咪啊？係咪？即係點會同你講道義啫？你根本都冇同人哋講過道義，人哋點會同你講道義啫？係咪？唉，真係其實講真咯，我真係好想知道佢坐監會坐幾耐咯。即係話就話最多坐3年咯。但係我又覺得會唔會有其他嘢會加監咧？咁樣可能呢頭坐完出嚟，跟住又發現佢第二樣嘢又再坐過，係咪？好，靈擺靈擺，請問河馬坐監會坐幾耐呢？如果以年份嚟計嘅話，河馬坐監會坐幾耐呢？明確啲。佢係個七字度喎，記唔記得我哋上次問都係個七字度㗎？咁究竟係7年呢定7個月呢？好，請你靜止。好，靈擺靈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坐監究竟係咪坐7個月呢？佢都要答撈啊嚇，咁你再問咯，究竟係咪7年呢？靈擺靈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佢坐監係咪坐7年呢？
見唔見到啊？嗱，我記得上次問又係七字去個七字度，今次又係個七字度。嗱，可能真係坐7年喎。但係咁講真咯，謀殺都唔使坐7年，咁點解要坐7年呢？好，請你靜止。佢會唔會係因為中間有啲嘢發生呢？係咪啊？好似咁嗱，今次傷人有機會當你年零2年啦，你3年再減碼之後，係嘛？咁判啊，我哋唔計扣價啦，即係有陣時會扣價噶嘛，你知。咁我哋唔計扣價咧，計個判刑咁樣計啦，唔計扣價啦。咁啊，再加上AI 片啦，同埋恐嚇啦。如果你話分期嘅話，加埋都未必有7年咯。咁究竟點解會有7年呢？佢會唔會坐下監喺裏邊？係咪啊？喺裏邊犯事咧？係啦，阿 Telephone 就話可能喺入邊同人哋打交啊嘛，跟住再犯事啊嘛。係啦，亦都有機會走佬，個棄保潛逃，咁咪加監咯，係咪啊？如果真係56歲放翻出嚟都60幾歲，有可能攞埋老人福利。嗱，咁如果係真係56歲嘅話咧，咁即係證明佢身份有問題嘅咯喎。身份有問題嘅話，就唔係坐完喺香港坐噶啦，喺香港坐完之後就遞解去翻大陸噶啦，係咪啊？如果係身份有問題嘅話，如果查到佢身份有問題嘅話，就遞解翻大陸噶啦。咁可能喺大陸嗰邊坐噶啦。係咯，去水飯房係嘛？咁啊咁講真，普通打交梗係去水飯房啦。但係佢咁狼死喎，係咪啊？如果佢打起上嚟咁狼死，可能真係喺入邊打傷人，打得人好傷嘅喎，係咪啊？係咪？如果幾條罪佢一般都係同期執行，係咯，我都覺得係。咁點解有個7字咧？會唔會佢翻大陸嗰度有問題咧？係嘛？會唔會嗱大陸判監就好可能長啲嘅？又或者會唔會查到嗱？琴日咧我又聽阿導遊哥哥佢條頻道嘅，就講阿伯佢哋過關嗰陣時候咧，你有冇留意到佢好緊張啊？佢係咁鬧阿伯，叫阿伯唔好講嘢。跟住阿伯話：我哋正經噶嘛，行路噶嘛，人哋過 X 光機我哋都係咁過啦。跟住嗰個人揾個測光棒測金屬棒嚟測，我冇問題啦咁樣講。跟住何馬姐佢話：咁你使乜講啫？跟住你有冇留意到佢好緊張啊？佢好驚阿伯講錯嘢，有冇留意到啊？我聽翻導遊哥哥佢播嗰一段嘢，當其時何馬係咁鬧阿伯，叫阿伯唔好講，係咁鬧佢。跟住阿伯就話：咁我哋話冇事噶嘛，我哋全部正當人家嚟噶嘛，都話過機。跟住佢馬話：佢即刻學住阿伯，叫阿伯唔好講。我都話我哋淨係講話我哋正常咁過關咪得咧，使乜提住咁樣講啫？咁講，我聽得出佢係好緊張，佢驚阿伯講錯嘢。點解咁緊張？點解過關嗰一下過 X 光機，又或者人哋用過金屬探測去測佢嗰陣時候，佢咁緊張，點解唔俾阿伯講呢？佢就係驚阿伯講錯嘢。點解呢？會唔會當其時佢根本喺佢身上邊係已經有一啲違禁品呢？所以佢好驚阿伯講錯嘢呢？嗱，如果佢身上邊係帶緊一啲違禁品嘅話呢，可能喺佢個手機上邊會揾到一啲資料喎。而家警方收咗佢部手機啊嘛，係咪？會唔會喺佢手機上邊揾到
佢帶違禁品嘅資料咧？係咪？咁一啲違禁品，你知好多唔同嘅違禁品。咁我講真，佢好彩帶住阿伯，好多時帶住阿伯咧過關咧。如果係帶一啲違禁品嘅話咧，係好容易過嘅。通常啲人 check 袋啊、check 成啊咁樣，但係尤其是帶住阿伯嘅話，尤其是阿伯係有個尿袋，係咪啊？如果佢用阿伯用個尿袋嚟到裝一啲違禁品嘅話，咁咪容易過關咯。所以如果萬一警方收咗佢部電話，喺電話裏邊發現到一啲嘢嘅話，好可能真係唔係淨係坐雙人咁簡單嘅咯喎。咁開頭我都冇留意㗎，咁我琴晚係聽翻導遊哥哥播嗰段佢以前講過嘅嘢，就係講緊過關嗰陣時候會唔會俾人拉啊？會唔會過關乜嘢嗰時候，佢媽話佢自己冇問題，跟住係咁撳住阿伯唔俾阿伯講嘢。我哋唔好再睇喎咁啊！即係佢嗰個態度係好，你睇得出佢嗰個態度咧係好緊張。如果你係正常嘅話，你唔需要撳住阿伯講嘢，唔需要鬧住阿伯㗎，咪由得阿伯講咯。係啦，我哋冇嘢，我哋正正經經唔會做呢啲咁嘅嘢㗎，係啦，咪由得阿伯講咯。但係阿伯又係咁樣講喎，又話我哋係咁樣過關，人哋嗰度聽得聲，我覺得冇事啊，咪有人哋照 X 光鏡，跟住佢即刻鬧阿伯，你唔好再講啊，唔好再講啊，咁樣講。咁你話正常過關咪正常過關啦，人哋唔會優待我哋嘅，咁啊算咯喎。咁人哋話唔會優待咪算，但係點解佢當刻嗰個情緒係咁緊張咧？我聽得出佢係有嘢隱瞞咯，我聽得出佢呢番説話裏邊係有啲可疑咯，所以有機會咧，可能喺佢個手機裏邊咧發現到更多嘅罪行咯。咁不如我哋就問下靈擺，會唔會喺河馬個手機入邊揾到更多嘅罪行咧？好唔好？靈擺，請問河馬葉秀定俾警方收咗個手機入邊，會唔會俾警方發現到佢更多嘅罪行呢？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嗱，靈擺講嘅，可能喺佢嘅手機入邊揾到更加多嘅罪行咯。但係當然啦，我哋始終唔知道，我哋唔敢肯定究竟嗰啲係乜嘢嘅罪行。但係好可能喺佢嘅手機入邊已經揾到更加多嘅罪行咯。然後警方好可能會喺呢啲人身上邊再調查咯。請你靜止，請你靜止。係河馬直播何圈講入境處入境處嗰度同入境處，河馬再三講唔好講錯嘢。當其時河馬好緊張嘅説話，冇錯啦，係啦，我就係聽得出佢呢番説話係好緊張。好，等一等下，聽到係講係過關嗰個時間，跟住就個袋過 X 光機啦，跟住啲海關就用嗰個金屬探測器去探測佢個身體啦。佢話：我哋冇嘢啊，我哋好正常啊。跟住河馬即刻話：總言之，人哋冇特別優待我哋咧，都係用正常途徑啦。跟住叫阿伯唔好亂咁講嘢。但係阿伯嗱，好明顯，其實阿伯咧，可能佢喺呢方面咧，佢係未做過嘅。咁所以變咗佢今次做呢啲嘢咧，阿伯係知道嘅。所以阿伯其實係驚俾人識穿嘅。所以越係驚俾人識穿，
就越係會講話冇啊！我哋好人嚟㗎嘛！我哋唔會咁樣嘛！我哋個個過關都冇問題啊！咁如果你嗰個問題使乜要特登去 mention 咧？係咪啊？但係特登去 mention 都好緊要喎，所以有機會阿伯係知道當其時佢哋係做緊一啲違法嘅嘢。咁你估阿伯會唔會同警方講咧？好，零擺，請問坦白何圈會唔會同警方講出佢哋當其時出入中港兩地會做一啲違法嘅嘢咧？見唔見到？可能會喎。見唔見到？可能會喎，都幾大力添喎。好，請你靜止。仲有喎，又記唔記得曾經喺佢嘅留言裏邊，直播留言曾經有人叫佢快啲返嚟香港啊？同埋佢個留言裏邊亦都係比較唔客氣嘅，叫佢快啲返嚟香港啊！你幾時返嚟香港啊？搞掂埋啲嘢佢啊！咁樣講，就係嗰陣時嗰個叫做咩啊？阿平話拎2萬蚊俾佢啊嘛，記唔記得啊？係咪啊？拎2萬蚊俾佢啊嘛，跟住然之後就會仲要講一番説話，就係話叫佢快啲返嚟啊嘛，幾時返嚟啊？係咪啊？有啲嘢要處理噃，幾時返嚟處理啊？做啊？有呢一句咁嘅説話啊嘛。咁阿平到河馬一出事嗰陣時候，就即刻劃清界線啊！咁你估阿平究竟知唔知道河馬係做啲乜嘢咧？又或者佢亦都曾經講過，佢話佢嬲啊！佢同阿何圈，佢話同阿何圈離婚。佢話佢嬲佢同何圈離婚，話佢唔好咁樣對阿伯，同埋佢話我唔會爆你啲嘢出嚟。曾經講過話，我唔會講你嗰啲嘢出嚟嘅。記唔記得一個咁嘅留言啊？喺佢直播下低。咁究竟嗰啲係乜嘢咧？究竟阿平知唔知道佢做一啲違法嘅嘢咧？零擺，請問阿平知唔知道河馬做一啲違法嘅嘢咧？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好，請你靜止。咁好啦。咁究竟阿平呢度講啊嘛？阿平係知道嘅，可能佢知道河馬係做一啲違法嘅嘢。咁當然我哋唔敢講係邊一類嘅犯法嘅事啦。咁啊，陣間我哋問下睇下係咪運毒啦。咁阿平有冇份咧？會唔會佢都係有份嘅咧？好，零擺，請問阿平有冇份同河馬一齊做一啲違法嘅嘢咧？見唔見到？似乎阿平都可能真係有機會幫手嘅喎。
好，請你靜止，請你靜止。係啦，跟住阿 telephone 就話係啊，見到阿伯就話唔使啦，叫佢走啦咁樣。因為其實事實上好多時咧，無論運乜嘢都好啦，運一啲違法嘅嘢咧，通常咧，如果係有個老人家或者小朋友咧，佢哋有機會即係唔係點樣查嘅有陣時，即係佢可能尤其是如果你有啲老人家係爛片啊，又或者係拎尿袋啊嗰啲咁樣。佢哋都可能好可能咧係會見到你尿袋費事掂啦，污糟噶嘛，驚整污糟噶嘛，係咪咁樣咯？鹹圈一講入境處，河馬好驚，係啦。嗰陣時我嗰日我喺日間都聽到，係啦，冇錯，我都覺得佢哋呢番説話咧，佢好驚嗰個態度咧係好有可疑嘅。咁啊，不如問下係咪運毒啦？係咪先？試下咪係咪運毒先啦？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同埋何圈佢哋有冇試過運毒呢？嗱，呢個係打斜啊，但係去個好近個 yes 度啊嚇！哇！大陸運毒啊，打靶㗎，但係佢打斜啊！打斜嘅意思即係好可能都係一啲違禁品啦，又算唔算係毒品呢？未必係毒品咯，好可能係啦。阿伯最後一次直播講過太空遊，會唔會係呢？好係喎，佢無端端講太空遊喎。好，零擺。請問河馬葉秀定同埋慘白河圈有冇試過運過太空遊呢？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嗱，零擺講㗎，唔關我事啊嚇！零擺講㗎。好，請你靜止。咁嗱，如果佢有緝毒犬嘅，好可能就會聞到咯。但係如果當其時係冇緝毒犬嘅話咧，我唔知緝毒犬聞唔聞到太空油咧。你知咧，如果阿伯啊用尿袋嘅話，會唔會係用啲尿袋去運啲太空油咧？係嘛？會唔會揾錢啊？白瓜子藥物會唔會係藥物咧？好唔好？會唔會係啲禁藥咧？好唔好？零擺，請問慘白河圈同埋葉秀定會唔會係運嗰啲禁藥咧？藥物咧？或者係一啲禁藥咧？見唔見到？佢都要講話係禁藥喎。即使可能有機會係揾一啲禁藥喎。好，請你靜止。係啦，乜嘢係太空油啊？阿多 PP，太空油咧而家就係一種藥物嚟㗎，即係種好似吸食用啲電子煙咧，電子煙裏邊嘅嗰啲煙彈咧，裏邊咧係一啲
流質嘅液體，好似啲油咁樣啦。佢哋裏邊含有太空油嘅，食咗個即係即係吸咗嘅話咧，就會即刻有呢個即係嗰個會 wing 啊，同埋會即刻會有呢個係咯嗰個狀態咯，吸毒咁樣咯，好似食咗毒品咁樣咯，係啦，會令到個神志有問題嗰啲咁樣咯。而家香港好容易而家陣啲後生仔好容易買到太空油喎，所以我又覺得真係有機會喎，係咪啊？總言之，我聽翻嗰一次開頭我冇，因為我冇聽河馬自己講嘅啫嘛。嗰時我都係聽阿水哥、阿河馬講乜嘢，阿水哥就跟住講乜嘢噶嘛。嗰陣時候即係唔係聽河馬真人把聲噶嘛。所以嗰陣時就唔知啊嘛，咁後嚟琴晚我就聽翻阿導遊哥哥，就聽到河馬同餡伯嗰段一齊講嗰段説話，我就聽得出餡伯嗰個態度係講緊大話，而河馬就好緊張，驚餡伯講錯嘢，唔覺意爆咗出嚟，所以你聽得出嗰段嘅對話咧係好有問題嘅。所以我又覺得，咦？呢啲對話好有問題喎！阿伯喺度講緊大話喎，你知你一個人講大話嘅話，佢就會越掩飾佢嘅大話噶嘛。猛喺度講話冇啊，個個都俾我哋行啦，阿伯咁樣。跟住河馬即刻就你唔好講啦，我哋都話咗我哋唔會咩咯，冇特別安排啦，個個都對我哋同正常嘅一樣咁過啦，冇咩咯，你唔好講，係咁學住阿伯，好緊張，驚阿伯講錯嘢咁樣。而阿伯就猛喺度，你越驚我講錯嘢，我就冇啊！我咪就係咁講咯，我咪就係話我哋正常咁樣過咯，我哋咪就係冇嘢咯，個個都叫我哋咁過咯咁樣，嗰種態度，所以係好可疑嘅。所以咧，咁你不如我哋試下問警方會唔會查到？係啊，太空油係毒品啊，冇錯。你估警方會唔會查到佢哋嘅嘢咧？佢哋更可以咁講話係呢啲叫做乜嘢啊？運毒係嘛？係嘛？零擺，請問警方有冇懷疑佢哋曾經運過毒咧？嗱，呢度咧係打斜㗎嚇，但係不過係向個 yes 嗰度多。好，睇你靜止。好啦，最後一條問題啦，因為都開咗個半鐘頭啦嚇，都夜啦。咁陣間我問埋最後一條問題。咁警方會唔會跟進呢一條線去繼續調查咧？零擺。請問警方會唔會跟進呢一條線，會繼續調查呢？好，請你靜止。即係警方可能會再深入調查噶咯喎。係啦，阿鹹圈根本就俾河馬控制住，連電話都冇。佢又點知太空油嘅嘢咧？真係好可疑。所以餡伯咧，佢可能知道係啲乜嘢嚟嘅，但係佢係俾河馬控制住。咁但係咁講真，餡伯又咁嘅年紀啦，係嘛？咁我唔知道餡伯如果查到佢有份嘅話，無論係咩年紀都好啦，總言之你幫手帶嘅話，佢都係犯法噶啦，係嘛？可能會終身監禁噶。咁但係問題就係話，究竟阿伯佢點樣會唔會查到阿伯有份咧？咁當然啦，而家我哋只係用零擺問嘅啫。咁啊，有好多嘢都係未知嘅。但係總言之，我覺得警方一定會繼續有啲嘢查落去咯。係啊，好。
器官就未必噶啦，而佢哋兩個咁污糟又冇，因為器官你要運，你知唔知運器官係好要好一定要有一個好乾淨嘅儀器去裝住㗎，同埋氣同埋溫度都好緊要㗎。仲有喎係要過關，仲要個時間都好緊要喎。所以我覺得佢唔會將呢啲器官咧會交俾佢哋做咯，係啊，反而器官佢唔會交俾呢啲人做咯。係啊，反而咧，我覺得可能有機會，一係就運嗰啲運嗰啲古董啊，一係古董，一係就係毒品，係嘛？即係違禁品啦，總之違禁品啦，總言之就係咯，我覺得會有機會咯。佢買咗個篋，冇錯，如果器官又真係好大，更加水深喎，好恐怖喎，係咪啊？裝 temple，真係好恐怖。咁好啦，我哋今日大家按 like 嚇，今日都有接近150人啦嚇，大家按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嚇。因為今日我去咗飲之後，都攰啊，係頭先急趕翻嚟，睇下個膊頭嗰啲做咗呢個拔罐啊，星期前日做，係啦，咁大家按 like，咁今日都問咗一啲八卦，唔係八卦㗎，好有可疑㗎，可能會，所以點解會7年，會唔會越揾越多嘢出嚟咧？收咗佢部手機之後，發現咗一啲蛛絲馬跡，跟住一路慢慢查落去，查到更多嘅嘢咧。咁好啦，聽晚我哋又問，究竟阿平會唔會被警方捉去問話啦？我哋聽晚問，好冇？嗱，今晚按 like，大家按 like，同埋大家分享出去，同埋 subscribe 我嚇，大家 subscribe 我。咁我哋聽日見啦，聽日見。好，拜拜，晚安。咩事？